啊，小米傾偈同大家傾下偈嗱，今日講乜嘢？講下呢個即係沈旭輝啊，原來咧就停職留薪，原來咁認真嘅份工係有呢個，即係佢係佢老闆。原來咧，我初以為拍住相，即係我唔知網台嘅世界咧係咁有規模嘅，對唔住，真係唔好意思。而家咧就網上啲人講咧，原來有停職留薪嘅，即係冇馮智政咧就停職留薪。咁呢個月可能唔知會唔會咧？呢個維多利亞港咁嗱，當然啦，而家沈旭輝又搞咗一個咩校長室啊，維多利亞咩校長室，即係升呢啊第一。不過即係啲人話呢個台係舊嘅，即係改名咗做，即係證明佢係咪劃清界線咧？其實琴日嗰篇文都即係琴日出嗰篇文已經盡在不言中啦，係咪先？嗱，當然幾樣嘢，即係好多人都會為馮智政啲老友都為佢説項點，根本到呢個 moment 仲話馮智政係冇問題嘅人，根本就朋比為奸，唔撚使講。即係其實你同得馮智政 friend，佢做乜撚嘢，你其實都唔需要再為佢説項。好坦白，即係你見嗱馮真，即係有幾個我認為嘅角度就嗱，我唔啱嘅，你哋唔中意冇問題。第一，劉細良從到今日都好似未批評過佢哋。咁劉細良拍住相啊嘛，老實講，劉細良當年同埋呢個沈旭輝突然間出嚟35+呢單嘢，你話佢兩個而家佢哋兩個逍遙法外啊，我可以用呢個字係咪先？踎緊嗰啲人繼續踎緊啦，係嘛？當日提議呢樣嗰樣，究竟係咪有冇出賣佢哋嘅歷史自有公論？坦白啱啱咁通常劉細良唔批評對於啲咁大逆不道嘅嘢而輕輕帶過咧。嗱，我唔知佢會唔會而家轉調，但直到琴日，照我所知睇冇插嘅，冇即係以前嚟講一定會話馮智政係契弟，但係點解冇話咧？咁我唔知。咁佢如果咁樣唔話咧，我就覺得佢一定係同路人。咁好啦，呢個咧馮真即係啱啊，同路人。咁咧。蕭若元都冇評論嘅喎，你會覺得好奇怪。只有鬱文有講啦，你會奇怪喎。蕭若元、陶傑有冇講？冇講。嗱，三大海外最勁嘅 KOL 維繫佢哋利益之下咧，係冇講一句沈旭輝或者馮智政不是，就係直到琴日啦，今日我唔知有冇出片嗱，我錄影嗰時候咧係暫未見到。正路呢件事，馮智政犯下呢個滔天大錯，即係其實應該要勁插，係冇插，即係就算有都可能輕輕帶過，即係類似傑斯啦，係咪？因為傑斯同佢識於微時啊嘛，梗係幫佢説學乜撚嘢噶嘛，係嘛？當然即係傑斯嘅嘢，唔係留翻你哋點樣睇佢咯，係嘛？好坦白即係道不同不相為謀。好啦，呢個繼續啱啱好啊！你馮智政而家犯啦，點解要同佢抹清要停職留薪啫？其實好簡單啫。我諗幾個好簡單問題，即係佢低溫，佢話呢個三個係朋友，呢三個朋友嗱，即係好坦白，我唔知馮智政以前我唔熟悉嘅歷史啊，佢以前都出嚟撈好撚耐㗎啦。嗱，好似 DBC 宋文玲，佢有冇為任何一個立法會議員背書話，即係參選者背書啊？好似冇，咁先可以啊嘛？點解以前好似有冇咧？我唔多覺眼啦，唔少可能馮智政以前冇而家咁出名啊，因為嗰時未做光明頂啊嘛。咁喺 DBC 數碼電台做實講，即係就算我服務嗰個台都咁講啊，有人聽都好撚巴閉啦，係咪先？屌你老實講，真係咁。佢點解冇當日冇背書呢啲人？點解今日會背書啲人？好啦，而家好多人都會爭論個問題，佢究竟有冇收錢？即係小米認為咧，甚至呢個年代要饋贈嘅嘢咧，好多方法。即係當然而家佢老婆出嚟話乜乜柒柒，夠噏啦！所有嘢我唔撚信嘅，即係我絕對唔相信。食得鹹魚抵得渴，你評論得雲福遠嘅，你預撚咗有人搞，但係亦係你又神化咗你老公嘅功能。你老公有咁，即係如果你老公能夠有咁嘅功能，老實講，我都琴日俾個比喻，林康正激你10倍啦。唔會林康正啲片唔會少得過你哋維多利亞港啲節目噶嘛。咁
咁林康正點解今日都未有呢個執法部門上門咧？講唔講聽？即係好坦白，即係佢哋台琴日同阿東喺另一個台，哇屌晒老母！嗰個台點解即係點解執法部門仲未上？即係呢啲嘢係你神化咗，可能有人諮詢你，即係可能人哋會覺得你係一個左仔，你係佢哋嗰黨噶嘛？點解你喺嗰個黨度會講啲咁嘅嘢？嗱就係咁簡單，即係你係嗰個黨啊嘛，咁你點解會講啲咁嘅嘢？嗱好呢個好真實，好唔係話好即係咩？其實你係可能你係人哋覺得你喂你係我哋左派，點解會講啲應該而家避忌嘅嘢？你會講就咁啊？同埋你唔係佢講得唔輕騎啊嘛？佢係節目效果啫，佢唔係出嚟乜嘢，佢唔係從來唔係一個反對派，點會即係你講到自己俾人恐嚇啊，成日執説全撚部，其實真實性，我覺得真實性係好低，即係有都可能諮詢你幾句，但係你將呢件事係即係攞嚟而冚咗個面啊！好啦，跟住呢3位人有冇饋贈咩嘢俾你？你自己話冇就冇，但係會唔會途中俾阿沈旭輝知道你背住我揾食咧？嗱呢樣嘢，所以點解沈旭輝會出邊咁嘅文咧？嗱老實講，如果你係我人，即係老實講，你而家你承認又好，唔承認又好，你係係人都知佢係你徒弟。你呢個時候你做咗岳北群，話我唔撚識係嚟胡衝嘅，喂講唔過去啊？係咪先？原來沈旭輝原來一早已經即係呢個。及住呢本辟邪劍譜嘅，我已經所以我要及著林明之，呢個講唔過去。即係我諗兩個問題，佢覺得第一可能師傅呢個嗱，你知啦，呢個沈旭輝都應該都揾開出嚟揾開食噶嘛，佢自然一定會聞到嗰陣肉味，咁似曾相識我揾食嘅伎倆嘅，啱唔啱先？好啦。因為佢有呢個揾食伎倆，令佢覺得，喂，你疑似揾食背住我喎，係一個唔係咁即係咁啱嘅嘢。好，唔緊要。你認為咁佢自然會覺得，喂大佬，你咁撚離譜，你背住我都唔緊要，你仲辣陳嘅點解？呢個陳健民教授咁重要咧？唔係陳健民教授咧，我心目中從來都係一個撚樣。你唔中意，你中意又好，唔中意又好，你鬧我嘛？我膚淺，我小米膚淺。但係你因為辣到呢個人咧，又會令人提翻佢踎個監，而又提翻35+。咁35+啲人又諗到沈旭輝會係出，即係件事佢係一個始作俑者。嗱，佢有冇出賣佢哋引蛇出洞？好多人都有講，你哥頓潘啊嗰啲都認為一定係關呢個沈旭輝事。咁你另外沈旭輝又好撚尷嘅，本來佢唔呢件事已經丟淡咗年幾，要放個人逐漸放出嚟，大家唔想提，咁佢咪丟淡嗰件事。但係你條撚樣無端出篇文，可能未得沈旭輝同意，你就嚼鳩陳健民。咁你用陳健民呢件事又再度掀起翻，喂屌又提翻35+，喂撲街唔加餐，我丟淡咗㗎咯喎，我而家洗緊底喎。你又整笪屎落我條底褲度，我咪又要洗過？仲有喎，你整啲屎落條底褲度會臭喎。嗱，我就覺得成件事佢就覺得哇，即係你太過魯莽，太過輕率，所以令佢老撚土啊嘛。即係你唔能講沈旭輝，即係老實講出開嚟揾食，佢唔係耍油的得，唔係一個咩一屆咩咁撚嘢讀書人讀佢老母咩？係，就算你即係講真，我成日講啦，人格比你知識緊要，啱唔啱？人格係比知識緊要嗱，即係當然人格係點樣睇嘅，咪蓋棺定論咯。你一日未死，你唔知個人格點噶嘛？即係可能我小米都係，我都認自己係啊。但係至少我到今日，可能我能力低啊，都知咩叫盜亦有道嘛嚇。即係點樣為之揾食啱啊？邊啲揾食嘛？我哋都會諗，呢個就係成個遊戲規則。咁我成日諗啊，呢件事點解要劃清界線？唔係佢個你徒弟嚟嘅喎，而家又要咩停職留山，又寫成過千字嘅文，過千字嘅文寫嚟做乜？即係幾？屌你講咩恐嚇咩食啊？
跟住你話停職留薪，呢個係佢咁啊！你出嚟出條片，如果你真正係要救你出條片，我絕對相信馮智政嘅一切。只不過佢雖然今年40歲，但係佢都有年少輕狂，佢衝撞阿陳健民教授係非常之係一個魯莽嘅行為。我向陳健民教授道歉，咪得咯，咪完晒一件事，使乜寫咁多嘢啫？即係你唔好，你以為自己係站在正嗰度，我而家出啲篇文啊，出一篇屌你老母喺狗屎垃圾文啊，直情同大家講，喂，4個字關我撚事，我同佢唔熟㗎咋，而家你先講呢啲咁嘅嘢，即係沈旭輝你條撚樣，真係老實講 PK 到暈啦！即係江湖成日傳你，我都費撚事講，即係傳你唔好以為你咩撚嘢咩巴撚幣，沈旭教授教你個閪咩？嗱，當然有啲粗口，對唔住啊！即係對於呢種人咧，你唔使你老實講，今次點解要話清佢就係你肯定你食開肉，你先至聞到人哋食肉個味道啊嘛，梗係覺得佢有揾食。當中有冇利是，有冇封老毛，你心中有數。你哋而家個個話佢冇收錢乜乜柒柒，冇收錢寫咁多嘢托柒啊，仲要撐3個人一個，除非佢白卡嘅啫。如果唔係白卡嘅，佢一定知道寫周浩鼎嘅後果係點樣，仲要登埋張相出嚟。喂，大佬啊，屌你老母！我唔知同周浩鼎影咁嘅相未，我都唔敢登啊，大佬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即係真心啊！呢個嗱，有人打電話嚟添啊！啲執法部門啊，仆街，係嘛？即係呢個真心啊！咁好啦，而家你因為你聞到肉味，我覺得佢有偷食，咁你先至同埋作戇鳩鳩惹起陳健民。其實你唔使回去，你先至令你覺得話呢件事好撚大鑊，影響你個台個運作嗱。跟住就可能一早註冊咗嗰個新台，一早已經準備 ready。咁你而家覺得你成件事咪覺得係劃清界線啦？大家覺得咁嗰個你徒弟嚟嘅喎，即係老實講，做人老實講，你信呢個朋友，你信呢個徒弟，信呢個後輩，信呢個前輩，永遠唔做人唔能夠咁樣嘅喎，即係做人係唔能夠咁樣嘅喎。即係你信呢個人嘅品格，你呢個品格老實講，如果都過唔到你嗰關 day one，你就唔能夠即係同佢做朋友，或者你招攬佢哋嘅合作嘅喎，啱啱先？即係用人啊不疑，疑人就不用啊嘛嚇！呢個我哋中國人嘅金句啱啱先。咁好啦 ，day one 啦，你而家發生咁嘅事，而你出篇文呢個沈旭輝呢條撚樣，即係個人格之低劣咧。即係老實講，平時嗰啲節目我都唔撚聽㗎啦，我都可能坦白啲節目悶到狗西，係嘛？即係分析乜？佢班閉神台冇撚所謂，神台咪點支香俾佢咯，係咪？你今次你咁樣對你嗰個徒弟，人在做天在看啊！睇撚到你徒弟而家孤立無門嗱，個個都唔認你徒弟啊，個個屌柒啊，馮智政老母都啱，因為你係真係個撚樣，但係你做師傅就唔能夠咁樣。真係㗎，即係做人唔能夠咁樣，即係等於好坦白，好多人都話 Q 仔唔啱，好多人唔中意 Q 仔，唔緊要，你哋唔中意唔得，但係我到今日我都好尊敬阿黎則奮先生。嗱呢個我到今日，你啲人好撚憎 Q 仔乜柒啊，講100件壞事，但係我熟悉嘅 Q 仔唔係咁，不過可能佢係惹火咁，因為 Q 仔真係我半個師傅，我從來唔會唔承認 Q 仔，你哋唔中意 Q 仔冇所謂，你可以唔中意我都冇問題，做人性格就係咁樣，我認定呢個係我最關愛嘅人，我就一定支持到底，就係咁簡單，就係咁簡單。我最愛即係呢啲你信人，即係人哋個個唔信你馮智政，就算馮智政做錯，你唔係閂埋門，你先加法咯，而唔係。你係得道高人，你唔係散仔喎，沈旭輝你係一個喂冇人識喎，屌你小販佬嚟嘅喎，屌你賣橙嘅喎，街市冇人識你，咁啊唔同喎，咁你可能你但係都人哋都有一個道德㗎嘛。當一個你冇道德嘅人而教啲人咁啊，一定係屌你上梁不正下梁歪咯，屌你老母，你個徒弟咪睇緊到你老細，你個師傅點揾食，佢咪學你咯。
係嘛？馮智政應該得兩個師傅嘅，一個你一個曾鈺成啊，係咪先？阿大主席啊，就係曾鈺成嗰檔同埋馮可強嗰檔嘢應該出身喺嗰度噶啦嚇。所謂政策研究啊，乜乜柒柒係嘛？呢係嘛？咁政策研究到個人格咁撚高尚咁，呢樣嘢都要佩服係咪先？嗱，我唔知喺曾鈺成身上阿馮智政學到乜嘢啊？係嘛？有冇學到點解個師即係呢個第一個師傅夜晚有人奪命兇鈴嚟兇佢，當中係發生咩事？其實我諗馮智政都略知一二啊，係嘛？好啦，第二個師傅係嘛？你第二個師傅學到咩？哦，可能喂，真係如果要致富嘅，真係有啲錢係應該揾嘅，會唔會係咁咧？嗱，我唔知當中有幾多嘢係你覺得認同或者唔認同，但係我記住，沈旭輝係一條撚樣就100%，即係去到危急關頭，你徒弟全世界唾棄佢，而你即係你竟然唔撚攬佢，你係第一個時間割席咧，你真係仆街中嘅仆街。中國人嘅社會唔應該咁樣，你係鬼佬我唔認同。你真係屌你老母！你真係 Simon， 你啊真係閪啊！你唔怪之叫 Simon， 我真係唔怪之你叫 Simon， 你真係閪，係嘛？我真係咁樣問啦，你唔中意佢，你覺得小米偏激乜唔悶啊？係嘛？你徒弟好撚多啲出嚟揾食伎倆，咪學緊原主義你咯？你係一個面皮10尺厚嘅人啊！我都講過啊，琴日個係嘛？面皮冇10尺厚嘅人係唔會無端端任何三唔識七嘅人都邀請佢婚禮，見過一次面都叫邀請你，會唔會？我哋都做唔出呢啲嘢嚇，所以即係你老實講，你咪繼續營萬，當然好多人都繼續信你嗰套係嘛？即係我哋都唔會再叫啊！你哋唔好聽佢條，冇可能係叫唔醒嘅，係叫唔醒嘅啲人，所以無需我哋做。為覺得喂點唔需要，即係不過即係你哋中意沈旭輝先生嘅，亦唔即係我呢啲台咁，我哋呢啲台咁粗鄙啊！啱呢個字，咁粗鄙嘅個台咧就唔需要再聽，即係講真啊！我哋粗鄙就有粗口，又冇乜學術性，啱唔啱啊？即係我呢啲節目就係冇乜學術性嘅，你講學術性有冇聽過？睇多啲教育電視，港台製作，可能而家冇啊，上 YouTube 睇翻。係嘛？嗰啲啱大家口味。我呢啲節目永遠都係粗鄙難聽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嘛？好啦，今集小米傾偈講到呢度，嚟緊咧繼續大家同小米傾偈。蛇年到咗啦，小米咧會憑住自己洪荒之力咧，繼續製作唔同類型嘅節目俾大家睇，保證大家睇得開心之餘又睇得滿意。嗱，你有想你指正我咧？我錯咧，我一定向你道歉，或者我會多謝你哋，你要指正我。有時我唔會每次我嘢我都講到我100%啱晒噶嘛。有個咪俾你講嘅，所以形成咧係叫做至尊無敵，你明唔明？至尊無敵。咁後期好多人講狗，嗱我就數翻先啦。除咗夏威已故夏威啦，阿周韻都講狗噶。周韻講唔講？周韻講狗。揾食就唔想執笠，咁啲反正喺上次集都知啊，咁啊又搞咩咧？就搞搞個即係學呢個壹傳媒咁啊，就搞個茶杯周刊啦嚇，抗衡呢個下邊嗰層咧就負責供應咧就神貨即係騎師啊、練馬師啊同埋工作人員，即係攞杯奶茶、咖啡嚟飲。上邊咧就嗰陣時咧就見我記得咧周振雄屌下嘅。但係我亦都想植入式少少啦，植入式如果河馬事件咧，典故就係乜嘢咧？咁嘅人生咧，小米都講啦，就係即係半百啦，係嘛？咁咧就睇報紙睇我由我小學開始睇戲，因為睇體育版嘛。共過事嘅同事，即係又係好高貴。當年我以我嘅能力，其實好勉強嘅。即係我監製，冇講咁多。即係抵嗰啲，即係成日嗰啲外援，我覺得真係怪怪地喎，真係。你而家香港咧？嚴格啲嚟講咧，鐘嘅戲你要剪到2個鐘，你其實係好高技巧，你點搞？冇可能噶嘛。係咯，你但係點解你要蹬腳？佢哋有晒幾個女人喺度打噶啦。我淨係負責做偵查。理解你呢位騎師，你唔通你同
佢同你同潘頓布文嗰啲，喂佢有啲蛇年到啦，咁希望各位老友咧繼續支持小米，希望令到小米咧能夠繼續有個衝勁，繼續製作更多好嘅節目俾大家。咁當然希望大家分享、點讚、留言，撳埋個鐘仔。如果有能力的話，希望繼續支持小米，課多少金俾小米，希望能夠小米能夠頂住呢個小米樂園能夠繼續暢順地運作。記住，小米樂園係大家嘅樂園。好啦，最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